席劉天石先生啦，仲有我哋創會嘅師傅蕭賢英先生 Michael 蕭啦，仲有就係秘書長就係阿華叔，仲有我哋嘅副秘書長梁籌庭先生。好，大家鼓掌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會吩咐我係向第一屆嘅創會嘅執委會係致謝。20年前，我哋喺最艱難嘅時候，我哋風雨同路，成立咗香港嘅第一個獨立工會——職工盟。剛才主席提咗幾點好重要嘅嘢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度有88圍，聚散散。但係如果我哋堅持我哋職工盟嘅幾個目標，第一個乜嘢？團結。第二個呢？飯碗。第三個公義。第四個民主。我哋又唔會聚完之後就散。我哋係要記住，頭先局長講，我哋係玩大嘅，我哋未必需要大，但係我哋需要好，職工盟需要做好。喺呢度我特別多謝華叔，佢今日嚟到我哋中間。創會嘅時候，教票團隊係鼎力嘅支持我哋，同我哋走過一條咁長嘅路。今日雖然佢身體係有病，但係佢仍然為我哋個不認命嘅故事做咗一個好好嘅訪問。華叔，我代表職工盟，代表各位，多謝你。多謝華叔。主席張局長。各位嘉賓，各位弟兄姊妹，我今日特登喺醫院請假出嚟，係想俾大家睇一睇我個樣。好，我而家每日都同病魔作戰，正如過去幾十年嚟同工作嘅困難作戰一樣。作戰得一日，就係贏一日。我而家已經係贏緊，一路贏落去。好，繼續贏落去。頭先提過職工盟嘅8個字4個口號，我想提醒一點。係更加重要嘅，獨立係咪？唔係獨立嘅工會，只係會成為政治嘅工具，唔係真正嘅工會嚟嘅。職工盟當年成立，就係要走一條獨立自主嘅路。我希望職工盟能夠繼續走落去。多謝。